蘇聯、中國、法國好似都有。細嘅我哋原來上次去嗰度咧就係銀河嚟嘅，係咯大家話係銀河 food court 嚟嘅。係咯，我仲以為係第二度。我都唔記得喎，我都唔記得邊度同邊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記住，原來銀河係好近官也街。而家知啦，經此一役。係咯。上次搭車搭到亂晒大龍，我哋唔記得咗啦。梗係記得啦。因為上次我哋搭對頭搭車搭咗對頭車去咗嗰邊，係咪？係啊，唔識路啊嘛，媽，我哋有幾可成家有幾可去玩啊！咁啊係啊！